英龍飛影其實上一場就即係輸在嗰個形勢唔啱嘅喎。係啊，上一場佢就都盡量放啦，但係莫雷拉埋嚟，咁啊 cut off 咗佢啦。咁佢係一隻比較順住去走，要啲 momentum 嘅馬啦。一擺喺後邊嘅話，佢就唔係好易走。咁隻馬屢次都係展現到一個好好嘅前速嘅喎。係啊，佢試習啊各樣都好好前速啦。咁啊，今日都同阿少禮講，都盡量擺佢喺前邊啦，彎彎回氣，跟住入直路班人數再走咗。咁啊，今日嘅賽前嗰陣時，隻馬仔個口就有少少嘅小意外。其實嗰個情況係點嘅咧？我諗佢綁咗脷之後，自己咬到條脷啦。咁啊，唔係話經常發生啦。我哋偶然會有見到嘅。咁啊，獸醫都 check 過晒安全㗎嘛，都仲贏埋添。咁啊非常好。似乎呢匹都係一啲好典型嗰啲子彈快馬、短途快馬嚟㗎。係啊，佢都係擺前面走多啦。咁啊，依家先3歲，希望佢下季再更成熟啦。咁啊，係啊，都希望佢可以行長啲、行遠啲。再次巨晒 P 啊！感謝你，thank you，唔該晒。